iSlash 咧係一個信息管理嘅平台嚟嘅，咁啊佢提供呢個 Omnichannel 啦，咁包括 gather 咗嘅有 WhatsApp 啦、Facebook 啦、IG 啦同埋 WeChat 嘅。咁我哋嘅客戶咧就可以喺一個平台咧就集中管理晒咁多個唔同嘅 social media 嘅渠道嘅。咁 iSlash 就提供咗一個多渠道嘅信息平台啦，而 Fujifilm BI 本身就擁有一個好大嘅客戶群啦，佢亦都好了解佢哋嘅客戶嘅。希望 iSlash 同埋 Fujifilm BI 咧可以為佢哋嘅客戶咧喺呢一個變化多端嘅市場，可以開拓到更加多嘅商機嘅。其實我哋都留意到個市場係不斷喺度轉變緊嘅，一啲好簡單嘅 automation 咧已經唔可以滿足到個市場需求啦，所以我哋就提供咗最新嘅 iSlash Times M8N AI Agent 嘅，咁佢咧就係一個更加先進啦，唔需要程式碼啦，都可以俾企業做一個度身訂造嘅 workflow 嘅。Fujifilm BI 咧本身就擁有好龐大嘅客戶群啦，佢哋亦都好認識佢哋嘅客戶嘅，所以我哋都希望可以透過 Fujifilm BI 俾更加多嘅客戶認識到我哋呢個 AI Agent 嘅服務嘅。